咁嚟到景賢呢邊睇一間電梯中層新裝修3房2衛，總價呢都係6字頭。室內全新裝修，戶型靚，裝修靚，朝向都好靚嘅。咁一入門，經過呢度就係一個餐客廳底嘅餐廳位，之後連通嘅呢邊就係一個客廳，全新裝修，配埋啲家私家電，非常之時尚嘅。咁陽台出邊就係南向嘅，東南向嘅朝向，最靚嘅朝向啦。調翻轉頭，動靜分區3房2衛啊！首先經過嘅係公衛、乾濕分離。咁呢間就係空中花園嘅間房啦，3間房都有空調嘅，全屋4台空調送晒俾你。呢度係第2間房，啊有飄窗有空調。咁就係主人房，主人房係帶埋套間啦，都係朝東南向嘅，光線都非常之好嘅。就跟個鏡頭睇埋個廚房啦。咁一入門呢個位置啊，可以做一排長嘅鞋櫃。咁左手邊呢邊就係一個長型嘅廚房，出邊係帶埋一個小嘅生活陽台。樓下就係景賢嘅書包啦，全新裝修，簡單買幾件家私家電就可以拎包入住啦。睇樓揾歐陽慶啦。